下雨天，繼續我嘅工作，就係做鍍膜啊！哇！今日超忙，唔得，要救火。咁熱嘅天時，一定要揾啲嘢救火。雪糕糯米糍，正。好，又搞掂一架啦，準備差唔多收工啦，係嘛？反射上面啲光管啊，係咪成塊鏡咁咧？其實佢係一架車嚟嘅。